謝議員仲記唔記得我呢？就係、是、你上次鼓勵過嗰位畢業生，最近聽到有好消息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政府已經落實咗我嘅建議啊，會動用防疫抗疫基金超過1億1000萬，針對我哋建測規園嘅畢業生同埋助理專業人員，提供1000個嘅資助名額俾我哋界別嘅私人公司。令到我哋界別嘅畢業生就唔使一畢業就變成失業啦，而今年內完成認可培訓、報考專業資格嘅助理專業人員咧，都有機會留低繼續佢哋嘅實習。政府方面咧，亦會大幅咁增加實習同埋培訓嘅職位名額。今次你真係有機會成為真真正正嘅有收入嘅良地官啦！咁畢業生同埋助理專業人員各自又有幾多個名額？又維持幾耐呢？如果得幾個月就冇乜用啦。政府方面咧會增聘大概差唔多160個嘅實習同埋培訓職位，而直接獲資助嘅私人公司咧就可以聘用500個建測規園嘅畢業生，津貼期咧有1年半喎。同時500個相關嘅助理專業人員，津貼期咧。有1年，公司会唔会又因为疫情反复，社会事件又没完没了，惊咗唔申请噶？咁你又唔使太担心，我不时都有联络唔同规模嘅公司，听佢哋嘅意见。本来佢哋的确系今年有意减少，甚至唔请毕业生同埋实习生，但之前有政府嘅保就业9000元嘅薪金津贴。而家又為建測規園嘅畢業生提供認可在職培訓5610元嘅薪金津貼，同埋完成部分實習助理專業人員提供10000元嘅薪金津貼，所以而家佢哋會繼續請，因為對佢嚟講咧，保留人才同埋培訓新人，對公司嘅未來發展係非常重要嘅。不過我都要提下佢哋，6月19日就開始接受相關僱主嘅申請。7月18日就截止噶啦，申請表格同埋指引咧可以響發展局呢個網址下載。唔好啦，等我打多幾個電話提佢哋申請先。